大家好，我係梁老師。新嘅一年，祝大家咧馬年吉祥，心想事成，萬事勝意，身體健康，龍馬精神，家庭和樂，仔女嘅聽教聽話。咁咧，剛過去嘅農曆新年咧，啱啱就係英國呢邊係放 term break 嘅時間啊。咁啊嚟咗英國之後咧，我哋已經冇咗派利是啊、拜年呢啲習俗噶啦。但係咧都會同個女一齊咧寫揮春啊，一齊食啲賀年嘅糕點啦，都有同啲喺英國嘅朋友咧相聚咁。咁喺學業上啦，我都同個女一齊回顧翻學校嗰啲嘅課業啦，我都安排咗功課俾佢，鞏固已有知識，同佢一齊睇下圖書啊，亦都冇放棄呢個機會咧，就同佢一齊練中文字，讀下啲文章，繼續咁學中文嘅。嗱，講到呢度呢，我真係好佩服我個女咧對學習中文嘅堅持噶。好多小朋友喺移英之後咧都放咗棄咗學中文噶啦。嗱，又因為成個學習嘅模式啦、學習環境嘅轉變啦，我哋呢度係活動教學啦，冇乜功課，亦都唔會重視抄寫背誦啦。但學中文係唔能夠唔抄寫背誦噶。佢哋好難去接受咧，要抄寫背誦咁嚟學中文嘅。但係我個女呢，前晚就一口氣咧就抄咗1頁紙嘅中文詞語。哇！佢寫到唔滿意，又會擦咗，又再寫。今日一早咧又想繼續寫，寫到咧返學出門口。咁其實唔單止係對中文啦，佢對英文同數學咧，都係有咁嘅堅持，有陣時咧好投入咁做開數學咧，就想繼續做埋佢嚇。英文都係啦，好投入咁做就唔想停啊，要繼續做埋佢咁樣啊，唔做唔肯罷休嘅。有時就好想做多一啲，做好一啲咁樣。咁喺大人聚會嘅場合啦，陪同大人嚟嘅聚會嘅小朋友咧，都會打機啊、追逐啦，但係個女咧就係睇書多咯。咁好多人都問我，梁老師，哇，你個女好好教喎，你有咩教養嘅心得啊？其實我冇乜教養心得嘅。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我自己同個女相處嗰個模式啦，同埋咧我遇到過嘅一啲正面同反面嘅例子，影響咗小朋友咧喺學習上面嘅主動性。呢個就係我嘅分享啦。嗱，有家長又同我講啦，我仔唔讀書啊，就成日打機，機不離手嘅，成日咧就喊打喊殺，搞到家嘈屋閉咧，都話唔聽啊，咁好勞氣嘅。咁成日打機，機不離手，呢個惡習係點樣養成嘅咧？嗱，最初俾小朋友打機嘅時候，有冇約法三章？如果有，係咩原因令到你堅持唔到咧？咁我再分析一下，咁家長你有冇打機呢？你有冇睇書呢？咁如果你有打機，你點能夠要求小朋友唔打機呢？如果你都唔睇書，你點能夠要求小朋友睇書呢？嗱，我認識一個15歲嘅青年人啊，佢好細個就吸煙嘅啦。咁我一見到佢家長，我就明白點解啦嚇。佢阿爸都食煙嘅。甚至就同我講咧，覺得小朋友覺得年青人食煙好型喎，男仔食煙型啲，佢覺得。咁我又見過一個有得10歲嘅小朋友啦，話一開口咧就係啲語助詞、啲粗口出口成章嘅。咁我有機會見到佢爸爸咧，我就明點解啦。咁如果你食煙，又點樣要求小朋友唔食煙呢？咁如果你度講粗口，就點能夠要求小朋友唔講粗口呢？嗱，想小朋友主動學習咧，其實個道理都係一樣嘅。屋企究竟有冇俾佢能夠學習得好嘅氣氛同埋環境呢？譬如話有啲小朋友嘅家長好中意打麻雀㗎，個小朋友長期喺啲麻雀聲嘅背景下生活，點能夠集中精神溫習呢？有啲家庭個電視係長開，唔睇都開住，覺得有啲聲咁樣，但係要求小朋友
唔睇電視，即係你開咗電視，但係要求佢唔睇電視喎，咁又係咪合理呢？嗱，我哋作為家長，其實係隨時預備咧為小朋友咧付出同埋犧牲㗎。我屋企就有個習慣嘅，大人同小朋友會喺同一個時段裏邊安靜咁做自己嘅嘢。大人睇大人嘅書，小朋友一係讀書，一係做練習。大人有大人要做嘅嘢，係絕對安靜咁做，小朋友都係呢個時間，咪就係大家一齊去學習噶啦。玩嘅時候就一齊玩，讀書嘅時候一齊讀書。咁大人出去聚會嘅時候，小朋友係好無聊噶。有啲大人咧會帶啲功課俾小朋友做，覺得佢無聊，做下功課咁樣啦。但係你係諗下啦，嗰個環境咧，大人興高采烈咁喺度眉飛色舞咁傾偈啦，小朋友做唔做到功課咧？嗱，我會建議家長咧係可能帶啲填色冊啊，或者益智嗰啲遊戲啦，例如 Uno 啊，呢啲桌遊嗰啲啦。咁當然大人嘅聚會時間唔能夠太長噶，大人好開心，但係諗下小朋友係陪嘅咋嚇。如果在場有其他小朋友一齊玩啊，大家又夾得嚟嘅，年齡相距唔太大嘅，咁大人可以少一啲顧忌啦。但係如果你同其他家長小朋友唔係太夾嘅，年齡相距比較大嘅，又玩唔嚟嘅，係小朋友係悶嘅，亦都會扭計嘅。其實係好可以理解，如果佢扭計嚇，咁所以我建議大人係考慮小朋友感受，唔好將個聚會時間太長啊。係由朝到晚呢啲大人聚會係唔合宜噶啦，我覺得係。咁嗱，諗翻你細個時候跟住大人出去活動嘅，例如去飲啊，你悶唔悶呢？你嗰段時間做啲乜嘢呢？我哋要將心比己嚇。嗱，有家長朋友呢，就係唔想小朋友喺大人聚會嘅時候無聊，就帶功課俾佢做啊嚇。咁催佢，喂，快啲啦，快啲啦，做完就玩啦，做完就玩啦咁。咁佢係做咗嗰份功課，咁但係嗰份功課嘅質素係有幾多咧？係咪用心去做呢？定還是嘈嘈吵吵，為咗可以快啲去玩而做？咁其實係敷衍性質咯。咁呢啲功課做出嚟都係冇乜質素可言嘅。嗱，又有啲家長會因為想帶小朋友去旅行啦，而向學校請假嘅。咁或者有啲唔係好合理嘅理由啦，我自己覺得帶個小朋友去聽演唱會啦，家長可能會覺得錯過咗一兩日嘅返學唔係太大影響嘅啫。咁但係你呢個行動，呢個決定，雖然冇同小朋友講啲乜，但係已經係釋放咗一個訊息。旅行或者你嗰啲演唱會或者探親嗰啲啦，係比返學更加重要。咁如果個小朋友日後俾人話，或者做咗啲乜嘢俾你話，你都唔認真嘅，你都唔積極啲去學習嘅，你好敷衍嘅，你嘅態度咁差嘅學習，咁佢可以講，你都係咁嘅啫，唔通你唔係咩？爸爸媽媽帶我去旅行唔返學校喎，咁樣。所以我哋係言行身教咯，以身作則。我哋想小朋友點，自己首先成為點嘅人，呢個係非常重要啦。定時間表，堅持執行。嗱，個女呢，每日都有既定嘅時間表嘅，我冇寫出嚟嘅，但係佢自己知嘅。個女呢係早睡早起嘅，我哋9點前就會瞓覺噶啦。6:09至7點呢段時間就自己醒嘅，冇鬧鐘嘅。我同個女都係嘅，我自己都係早睡早起呢個生活習慣。一早起身呢，就食完早餐之後呢，佢就會做練習噶啦。佢自己自動自覺嘅，每日都有英文同數學嘅練習。中文呢嘅部分呢，我會同佢一齊做嘅。咁呢個部分係會食完晚飯之後先做啦。中文嘅部分嗱，除非嗰日呢有一啲佢可以完成嘅中文嘅練習啦。如果唔係中文，我會同佢一齊做啦。例如標點符號練習或者填充題。
咁所以佢一做咧就會係做英文或者數學嘅練習。嗱，放學翻嚟之後就沖涼，沖完涼之後就係練琴。練完琴如果有時間嘅咧，我會俾佢做一啲簡單嘅英或數嘅練習。佢有陣時會幫手煮晚餐嘅嚇，發下蛋啊，或者係簡單嘅幫我係攞啲嘢啊醬汁出嚟啊，派下筷子呢啲佢做到噶嘛嚇，收衫晾衫佢都做到嘅，掃下地佢都做到嘅。咁食完晚飯之後就係中文堂嘅時間，所以佢每一日都有中英數方面嘅練習同埋學習。咁如果嗰日有特別嘅活動，有客人要嚟夜晚，咁我會早啲做咯。所以每一日咧都係規律、定時定點嘅。咁咪唔會話邊個嚟啦，我又有藉口唔做嘢啦嚇。又或者係學琴啦，可能遲咗翻屋企，或者有課外活動遲咗翻屋企，係咪可以唔做咧？唔係嘅我會靈活調動嗰啲嘢，可能縮短少少、濃縮少少咯，或者唔做咁耐啦。所以但係一定會包括中英數嘅練習嘅。咁要持之以恆，堅持執行，咁佢會有一個嘅習慣，一個規律噶啦。了解小朋友嘅性情同埋學習特點啦，都係好重要嘅。睇翻你自己小朋友係咩嘅性情啦。我個女係高敏兒，其實我自己都係嘅。咁關於高敏兒係點樣嘅性格特徵啊？呢啲坊間有好多，大家可以如果想了解嘅話，可以再參考其他嘅書或者係頻道資訊啦。簡而言之咧，高敏兒係對環境啦、聲音啦、味道啦、顏色啦、光暗呢啲外間嘅刺激咧係好敏銳，可能會偏食啦，好難適應新嘅環境啦。但係高敏兒咧嗰個觀察能力咧係好強㗎，亦都好有好強烈嘅好惡啦，對自己係要求比較高嚇。佢有既定嘅生活常規同埋節奏，係好牢固。但係咧有樣嘢唔好咧，就係好多事情上邊咧都係欠缺靈活同埋彈性，甚至會認為咧會俾人認為佢唔擅長社交比較係孤僻啦，因為佢哋唔係好中意頻繁嘅社交活動啦，太過多人熱鬧嘅場合會令到佢唔自在嘅。所以高敏兒可能係比較喜歡獨處啦，自己思考啦。好多高敏兒咧都係藝術家嚟㗎，因為咧佢哋係好有個性嘅人嚟嘅，比較係有個性，追求自己嗰個嘅性格特點個表現咯。咁但係好多時候高敏兒唔係咁被人理解同埋接受啦會俾人認為係社恐啊，或者係孤僻嘅。咁個女係屬於慢熱型，亦都係屬於觀察型。咁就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我帶佢去參加寫揮春嘅活動啦。咁我就請爸爸啦帶佢去活動嘅場地。咁我喺附近買啲嘢先至再配合翻佢哋嘅。咁我到達活動場地嘅時候咧，發現佢哋兩父女咧仲喺外邊喎，冇入到去一齊寫揮春。梗係人哋已經開咗個台啦，擺好晒啲毛筆啊、墨硯啊、紅字出嚟啦。爸爸就同我講話佢唔想寫喎。咁佢點會唔想寫呢？我就係知道佢對環境唔熟悉，唔好意思入去，因為大部分已經坐低啦。佢對嗰個環境唔熟悉，佢唔識到嗰啲咩人。咁我帶佢入去呢個情況就唔一樣啦。幫佢擺好個陣，擺好晒書包，寫完一張又一張，仲想繼續寫。返到屋企之後仲想繼續寫，佢點會唔想寫呢？因為爸爸呢係唔夠主動啦，唔了解佢性情。佢猶豫喎，佢卻步喎，佢唔好意思就由佢就咁。你要主動啲帶佢去有陣時有一啲嘢咧，可能同一樣嘢，爸爸做同媽媽做係唔一樣嘅。爸爸可能唔係咁識得去鼓勵佢誘導佢啦。佢而家唔想就算啦，但係唔係喎，我係要鼓勵佢。
我知道佢並唔係唔想寫嘅，佢想睇下先，佢想，因為佢對個環境唔熟悉，未認識嗰啲人，佢暫時唔好意思嘅啫，只不過係咁嘅啫嚇。所以你要了解你個小朋友嗰個性情，佢係咪屬於觀察型定係行動型咧？佢係視覺型學習者嚇，定係聽覺型咧？有唔同嘅嚇。按照佢嗰個嘅特性咧，去安排學習活動，呢個都係重要嘅。同埋咧，父母真係要俾多啲鼓勵啦。有陣時同一樣嘢嚇，點解爸爸做會好啲，媽媽做唔好啲？因為大家嗰個 approach 嗰個方法唔同啊，處理事情嘅手法都唔一樣嘅。咁你但係大家咧係互相協調咯。嗱，成為小朋友最好嘅老師同朋友啊，呢個係重要嘅。父母其實係小朋友嘅第一位老師啦。喺佢仲係小朋友嘅時候，我哋係佢最信任嘅人。佢可以好自由咁分享佢每日嘅喜怒哀樂啊，佢每日經歷啲乜嘢啊，我哋都係最了解佢嘅人。我哋係樂於分享同埋參與佢生活裏邊每一個部分、每一個細節。我哋係有興趣嘅嚇，亦都係隨時預備好聽佢嘅。佢可以流露佢最真嘅一面啦，就算佢扭計，佢有情緒，佢發脾氣，我哋係無條件去接受佢嘅，所以佢無需矯飾嘅。父母同小朋友之間嘅關係應該係咁嘅嚇，親密互信嘅。嗱，如果未有呢種關係，可能有啲原因啦嚇，有啲家長可能錯用方法啦，打啊或者講嘢欠缺技巧啊，令到小朋友係心存芥蒂啊，或者係唔敢向父母敞開嘅。咁呢個部分咧如果我有機會就再同大家分享啦。咁坊間都有好多書啊，或者係頻道資訊啦，都可以幫到大家嘅。呢個部分都係需要家長嘅努力啦。嗱因為擁有美好嘅關係咧，小朋友先至信得過父母所有嘅決定度考慮都係有益於佢。就算佢唔想做某樣嘢，或者係唔係咁情願啦，或者唔中意，佢都會因為同你關係好而去嘗試，因為佢知道你所有嘅決定係好啊。唔係讀書一定係辛苦噶啦，背嘢一定係辛苦噶嘛。但係你叫佢即係佢會係犧牲自己嘅舒服嚟去配合你。佢信服父母，佢知道你係對佢好嘅，亦都知道佢聽你話對佢將來係好嘅，佢先會做嘅，就唔會下下去對立咯嚇。咁所以我哋經營親子關係，對於訓練小朋友主動積極嘅學習係有關係有幫助嘅。咁呢個部分係需要家長嗰個嘅努力啦。嗱到咗而家咧，個小朋友已經唔會再問我。今日使唔使做練習啊？呢個係唔需要問噶啦，因為佢知道每日都要做練習噶嘛。佢會問係做邊樣先呢？你可以做邊樣先？而家做咗 A 就唔等於唔需要做 B 同 C 嘅。而家做咗 A，晏啲就做翻 B 同 C， 係咁嘅啫。所以我哋其實唔應該俾小朋友太多嘅選擇權。我哋唔會問你今日要唔要返學啊？想唔想返學？佢唔使㗎，一定要返㗎嘛。咁我又聽過有家長問：你今日想去邊度食啊？個小朋友搭麥當勞，咁個家長就話：咁唔好啦，唔好麥當勞啦咁樣。咁其實呢個問題有咩意思咧？你俾佢選擇，到最後你又否決咗佢嗰個選擇喎。咁我哋其實要做啲咩咧？我哋開放有限嘅選項。譬如話我淨係可以俾佢食意粉飯或者麵嘅啫，咁你咪開放意粉飯同麵咯。其實麥當勞你一定唔俾佢噶啦，咁你就唔好擠麥當勞落去咯，咁嘅啫。咁有個家長就問啦，就講啦，佢問個小朋友考唔考 Eleven Plus 啊？個小朋友話唔考，咁我咪俾佢考咯咁樣。好啦，其實個小朋友咧仲好細啦嚇。我哋做家長係有智慧幫小朋友做決定嘅，當然咧要教識佢自己作合理嘅選擇同決定都係重要嘅。
咁小朋友知唔知道 11+ 係乜嘢呢？點解要考呢？考咗對自己有咩影響呢？就算考唔到，喺準備考試嘅過程裏邊，都能夠透過操練試題，佢學到過嘅知識呢，可以得以鞏固。咁其實點解唔俾佢考呢？唔好話啊，佢一句唔考就唔考咯。其實我哋唔應該問佢考唔考添，直頭嚇。所以我其實唔會問咯。你使唔使呼吸？你使唔使返學？你使唔使食嘢？使唔使去廁所？唔使問，因為呢啲係一定要做嘅。其實剛才我所講嘅咧，都係屬於一啲老生常談啦。但係有陣時我哋都需要時常提醒自己嘅某啲育兒嘅技巧嚇。咁希望對大家有幫助啦。